係嗌翻落去 YouTube 嚇，咁都希望多啲人去了解啦嚇。咁免費工作坊咁樣可能有一啲配方啊，成嗰啲可能你哋未必現場做到啦，係咪？即係我哋只可以咁樣講啦。咁但係咧，我哋都係有一啲工作坊咧，係會現場製作一啲嘢嘅。咁啊，到期時應該就喺明愛嗰邊嘅照顧者資源中心嗰邊係有班會上呢啲嘅嚇。咁啊，我只不過咧就係同大家分享咗，同埋擺咗上網的話咧，都希望大家可以因為我哋呢度嘅群組裏邊都好多同學咧係叫做咩啊嚇，咁係老師嚟嘅嚇。咁我希望咧社區裏邊咧都多啲呢啲題目啦，俾到佢哋啦咁樣嚇。咁啊〜所以講咗下，咁大家可以研究下呢啲咁嘅課題，咁啊希望多啲人受益咁樣吓。咁啊，好，我哋就開始啦，因為通常我都準時嘅。誒，你唔喐嘅，哎呀，喐喎，得得，好喐啦。嗯，咁啊，大家都認識我噶啦，好繼續。咁我哋今日咧就係講三樣嘢，咁啊直腸嘅解剖學啦，咁啊少少熱啦，因為都要知道咩內痔外痔都起碼知道喺邊度啊咁樣，咁痔瘡係點定義嘅咧？咁跟住我哋從中醫嘅角度咧去睇痔瘡嘅處理方法啦咁樣嚇，因為西醫就好多方法嘅，咁大家都可能都會聽過，我哋都會再講下啦咁樣嚇。好，咁咧喺中國人嚟講咧，就成日都有痔瘡嘅，咁係達到咩嗰個水平咧？就51.5%，咁其實都係一半人啫，係咪？啊，咁啊問下自己啦，有冇咧？咁啊啱啱今日又係撞見老友記啦，咁啊佢就啱啱過嚟買嘢，咁又今日講書嘛，咁我趕住走啦，咁樣所以係趕住翻嚟咁樣嚇。咁我就問啊，咁啊係啊，我即係痔瘡人人都有噶啦，咁樣。咁其實我就話俾你聽，其實我而家呢個時間係冇嘅，咁樣。點解話呢個時間係冇咧？嚇，因為我曾經都係有個痔瘡嘅，尤其懷孕之後啦，嚇咁啊懷孕個期間嚇，咁可能會壓咗啲腸，壓住嗰個壓住啲腸啊嚇，咁我個肚大啊嘛，咁樣都容易有痔瘡啦。咁另外咧有段時間身體差咧都容易有痔瘡嘅。咁即係話而家冇咗係咪真係好咗好多咧？咁我覺得係咯嚇。因為佢話俾我聽應該人人都有嘅，咁其實就唔係嘅，係有一大半人啦會有機會有啦。咁以前嚟講咧，就係10個人咧就有9個痔喎。咁呢個痔咧就唔係一定係講痔瘡，係所有關於呢啲喺大腸裏邊發生嘅問題，個腸嘅問題咧，佢都會當咗係一啲肛門嘅疾病即係一啲肛門嘅疾病嚟嘅啫，就唔一定係全部都係痔瘡嚟嘅。咁所以10人9痔咧係講緊肛門嘅疾病。咁而家嚟講咧，好多人都會有痔瘡，原因係咩咧？成日都坐啦，成日都企啦，係咪啊？咁仲有食得油膩多，多肉少菜少運動，係咪啊？呢啲跟住就會咩啊？便秘啦，咁痔瘡就會嗰個病發率就高㗎啦。咁另外咧就係老人家運動少啦，亦都係容易引致啦。另外就係有啲因為有啲其他病影響嘅咁樣，你知啦，身體一差咗，咁嗰啲氣就唔夠，氣唔夠的話咧，其實就係將個腸咧就又好容易咧鬆咗出去嘅嚇。咁如果能夠知道咧，咁早啲處理係最好嘅方法嚟啦。咁咧有朋友仔咧咁都問我，佢話有冇一啲課程咧係令到我哋可以察覺到身體出現咗咩問題㗎咁樣。咁我其實痔瘡都係一樣係可以令你察覺嘅嘢嚟㗎咁我哋大家唔知有冇做過頌缽裏邊，或者唔係叫頌缽，叫做
咩觀咧？靜觀啊，靜觀裏邊會引導大家去觀照自己啦，睇下自己有邊度唔妥啦咁樣咁但係咧，因為我見咧，唔係個個都係可以 sense 到自己究竟出咗咩問題。最緊要係咩？出咗呢個問題係咪除咗心理之外，身體嘅問題可以點解決咧？咁我瞓咗之後，輕鬆咗之後，係咪就係可以解決咧？嗱，呢個係一個重點嚟嘅。咁就係因為我哋咧要解決個問題，我哋知道咗之後就要解決。但係我哋而家最弊一個問題就係話，知道咗，好似頭先嗰個朋友講，我有咗好耐噶啦，咁但係都冇處理嘅，因為唔知道有咩危險啊，係咪啊？我伴隨咗我咁耐，我都唔知有咩危險。好啦，咁我就係個情況就嗰陣時我媽媽啦，咁就係要做通波仔手術。咁做通波仔手術的話咧，咁佢就係要尤其做完通波仔手術咧，係需要食薄血丸嘅，就希望佢啲血能夠流通得好啲，唔會凝結嘛，係咪？咁但係咧，痔瘡佢係有喎，痔瘡喎，咁我就已經同醫生講咗，佢有痔瘡嘅，咁跟住醫生佢哋都好好噶啦，都話會有外科醫生會 mon 住嘅。因為點解有痔瘡仲要有外科醫生去望住咧？發生咩事咧？就係因為咧，如果我哋做完手術，食緊薄血丸，而咁啱個痔瘡又穿咗，咁就會流血不止。唉，咁我媽媽就好好彩，就認咗啦嚇。咁佢就其實本來就應該處理咗個痔瘡先，然後先處理嗰個通波仔嗰樣嘢。咁因為咧，佢當然啦，其實你話就容易啫，但係當其時佢決定邊個先邊個後，咁有時真係叻。咁如果佢三條血管都塞晒嘅，梗係做咗通波仔先啦，係咪？咁所以咧，但係佢當其時係兩條塞咗嘅。咁姑勿論點都好，咁其實佢哋都誒做咗個決定啦。咁但係好唔好彩，佢又咁啱，亦都嗰個痔瘡穿咗，就係血色素一路降咗落去。咁就要輸血啦，咁樣咁所以咧，點解我哋都真係要處理佢咧？咁樣你話我哋年紀大咗，好難處理噶。咁而家大家去聽下點去處理啦。咁我哋睇下個解剖圖先啦。好嗱，我哋有內痔同外痔，就咁睇個圖就好簡單啦，係咪啊？咁咧就係喺裏邊嘅咪內痔咯，係外邊嘅咪外痔咯。咁但係咧，由於我哋個肛門口咧都唔係話好長嘅，其實我哋有手指咧都有機會摸到嘅。咁呢個地方咧，個肛門直腸下一度嘅肛門咧，呢一個咧係最末端，就係將啲大便排出嘅地方嚟嘅。咁如果咧你上網都會睇到嗰啲解剖圖噶啦。好，咁我哋留意翻呢度最緊要睇咧，就係睇嗰個曲啊，個腸咧係有個曲喺度嘅，而呢啲曲咧就係造成我哋咧嗰啲物質會即係點解會有時我哋會便秘啦？咁點解我哋嗰個條腸唔係直落嘅其實係有啲彎度嘅，所以有機會即係喐動嗰陣時唔可以直出，係有個嘢棘住佢嘅。呢個係要留意，所以先至容易有啲嘢塞住喺度便秘或者係我哋個腸嗰個靜脈有機會曲張都係因為佢個結構所言就係呢三個，你記唔記得個三個曲曲就係呢三個曲曲所以我哋咧唔係真係直腸直肚㗎係有彎去截住佢嘅。咁亦都係因為呢啲彎咧，我哋唔會話好似屙大便嗰時，即係一放就係咁樣放晒啦咁樣咁有好有唔好啦，係咪咁另外咧就係你見紅色嗰個度有個叫做乜齒狀縫呢個咧就係嗰個肛門嗰個接位啦，腸同大腸同肛門嗰個接位。咁肛門個皮咧，其實咧皮下低就係嗰小部分嘅咋唔係好長嘅。本身個腸咧就大約就係幾多14cm 嘅咁跟住下低就係嗰1.5cm 噶啦。
哦，咁啊前邊咧個大腸前邊就乙狀結腸，咁又係有個曲啦，咁啊跟住先至到呢個直腸落去嘅。咁另外咧，佢哋有呢個曲，仲有一樣嘢好處咧，就係阻止咧啲糞便咧調翻轉行嘅。啊，仲有啲佢逆反嚇。哦，跟住我哋睇下嗰個裏邊嗰啲曲曲啦，跟住咧就係我哋有個肛門括約肌，有個內肌，有個外肌嚇。咁呢啲咧亦都係因為我哋亦都有啲血管啊，係會管住佢啦，係咪嚇？咁有啲窿窿喺度嘅，而呢啲窿窿亦都係叫做麻煩嘅嘢嚟㗎啦嚇。咁呢一個咧，如果係學脊椎嘅同學咧，咁就要留意啦。嗱，呢一個咧尾椎嘅哚哚咧，如果係入咗去的話咧，係會影響我哋大便嘅。所以有時咧，有啲人咧，佢咧燉親咗之後的話咧，有時會覺得咧，成日去大便咧，都好似屙唔乾淨咁，就關呢條尾椎事啦。咁呢個咧，你整好個尾椎咧，咁就會解決咗個問題嘅。咁我哋尾椎咧，整尾椎咧，點解會喺個肛門伸隻手入去整咧？而家你睇呢個圖就知道啦，係咪？就因為我哋嗰個尾椎好近嚇呢個直腸嗰個位啊，所以我哋如果我哋嘅尾椎出現咗問題的話咧，就除咗影響直腸之外啦，咁仲有咩啊？嗰個膀胱嘅系統啦，嚇，咁啊，仲有係咩啊？子宮啊，咁樣都會影響。點解咧？因為如果你睇一睇解剖圖裏邊，佢哋一抽係一齊嘅嚇，即係一個左一個右咁嘅啫，唔係個前一個後嚇。咁我哋呢度就嗰個齒狀線嗰度咧，咁好多時就會形成內痔啦，啊，出邊就外痔，甚至係混合嘅。好啦，咁我哋睇個圖咧就係咁睇啦。咁我哋自己可能真係摸一摸佢，咁可以自己戴隻手套去摸一摸嘅。咁有時咧我哋有機會搽藥膏都係，如果係內痔的話，咁我哋都會戴手套搽藥膏入去啦咁所以我哋仲有一樣嘢咧，喺形成呢個痔瘡之前咧，其實咧都會有啲現象嘅，就係有一個叫做脫肛嘅現象，有冇聽過啊？脫肛個肛門個肛門其實係會裏邊嗰啲我哋叫個腸啦咁叫做直腸咧，係會跌咗落嚟嘅，呢個叫做脫肛。咁我哋咧脫肛嘅現象係因為咧嗰個腎氣不足。咁我哋試過有老人家就話俾我聽，哎呀，我好似有脫肛嘅現象喎，屙大便嗰陣時的話咧，好似有啲嘢揩住。咁其實你摸到嘅，只要你沖涼你都會摸到嘅。佢真係會跌咗一嚿，咁跌咗少少出嚟嘅。咁嗱，呢個咧我自己係當其時都係會發生嘅，尤其係嗰陣時生完之後，咁我咧就係會摸到點解會有粒有啲嘢嗱，佢未到形成粒粒嘅，咁佢就係有個佢咧就係黏黏地咁樣出咗嚟，好似一嚿肉仔，但係就唔係痔瘡嚟嘅喎。咁我就咁點解會咁嘅咧？咁係即係自己意識到啦，嗰個有機會，如果我哋再唔理佢咧，就有機會形成痔瘡噶啦，係咪啊？因為佢可以跌到出嚟，其他嘢就會有機會都會墜咗落嚟啦，係咪？咁我咧就係咁，但係就知道，如果係咁樣咧，就同個中氣下陷有關係。中氣，我哋嗰個由呢個食翻嚟嘅、吸翻嚟嘅，我哋喺外來攞翻嚟嘅氣其實係滋養我哋身體噶嘛，不足，所以咧令到我哋咧嗰個本來係可以納氣，我哋叫攞緊佢嘅嘢咧，變咗攞唔緊，就出咗嚟。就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如果係生完之後咧，好快就去行路啊，好快做嘢的話咧，仲有一樣嘢會跌落嚟嘅，嗰個叫做子宮下垂，其實都係屬於中氣下陷嘅一樣嘢。咁只要我哋將個中氣即係我哋補翻我哋嘅脾胃，補翻我哋嘅腎氣，
咁就唔會再下陷噶啦。所以點解我哋生完之後，我哋就會去要補咧？係因為生完之後的話，我哋係嗰個身體係好虛弱嘅，所以咧我哋係要瞓多啲，唔好行咁多，就係唔想啲嘢跌落嚟啊！嚇，咁我以前嗰陣時做醫院嗰陣時咧，係試過有個婆婆係生好多個，咁咧佢個子宮係隨時可以跌落嚟嘅。咁我哋咧就幫佢洗，洗完之後俾入去。咁點解唔幫佢割咗去咧？咁我相信係因為佢80幾歲啦。咁如果做手術，可能都係有個危險性喺度啦。咁所以我哋就只可以就係幫佢洗完擠翻落去咁樣去做呢樣嘢。咁呢個肛門嗰個脫肛，其實都係一個警號嚟嘅。咁大家都係起碼知道一樣嘢，就係話嗰個叫中氣下陷，我哋就要補翻脾胃、補翻個腎啦。咁就亦都係一個防止咗形成健康嘅機會啦嘛。咁呢個咧，我自己覺得做得幾好嘅，就係都唔知我有時太工作太忙，壓力太大，或者係因為我份工作咧都係做教按摩，教按摩都要示範，都要做㗎。其實嗰刻都係按㗎，都係要用氣用力㗎嘛。咁其實有時咧，如果我做得好攰的話咧，我都會嘅。即係最攰嗰段時間就係，即係星期六日咧係冇，星期六一班，星期日一班，仲要星期四一班。每一班都係6個鐘喎，咁變咗係嗰個係幾高峰嘅嗰段時間，係一個星期教3班，係真係好辛苦嘅。咁嗰陣時咧，就真係我都感受到咧，係真係會有脫肛嘅現象啊。咁可能都仲後生啦，咁所以咧補翻嗰個氣血咧就好好多啦。咁呢度就係講嘅病因病機就係嗱，第一個就係飲食不節咁燥熱燥熱咧就係好多時香港天氣仲要濕添一濕的話咧，咁嗰個再加埋熱的話咧，我哋嘅濕係會向下行嘅，向下行咁佢啲出濕熱的話咧，就你諗下向下行到邊度啊？咁啊，梗係行到去大腸啦，最終係咪咁所以咧，嗰啲熱啦、濕啦，逼到嗰度的話咧，有機會就會出血啦。因為我哋聽過咩熱血就會妄行啊嘛咁去到嗰度再加埋濕，咁就好多時就會有呢啲嘅現象啦。跟住就久坐久站啦咁負重啦咁俗氣淤血咁淤血喺嗰個肛門嗰度留住，即係停留喺嗰度啦，有淤血喺度，唔識得喐啊嘛，係咪？跟住就係大便啦同埋久瀉頭先我講咗啦。之前嗰兩個其實同痔瘡都有關係嘅。你唔去到廁所又係一個問題。你成日去廁所，尤其成日去廁所，同頭先我講嘅中氣下陷一樣係有關係嘅。咁都係會令到啲嘢咪跌出嚟嘅。咁所以都會形成痔瘡啦。咁跟住就係頭先我講啦，懷孕期間啦咁就會或者係太多成日都懷孕啦，咁都會啦咁嗰個成個腹腔咁都會影響佢啦咁另外就係腹腔裏邊有腫瘤，咁就會壓住佢啦。懷孕都係會壓住佢啊嘛，咁有腫瘤當然都會壓住佢啦。咁嗰個肛門咧都容易出現個血流不通，血流不通咁係咪啊？我哋嗰個其中我哋嗰個叫做靜脈曲張係點形成㗎？都係因為我哋好多久坐啦，久企嘅時間內啦，坐嘅時間內啦，係咪啊？都係因為負重嘅問題啦。咁同樣嘅啫，只不過咧嗰個喺隻腳嗰度，而呢個咧喺個腸嗰度。咁痔瘡咧都有分期數嘅。咁如果係有啲同學去真係會認真就去睇下睇嗰個痔瘡嗰陣時，咁佢話第一個期咧就好似啲小黃豆蠶豆咁大嘅啫咁咧就佢呢個唔會脫出去外邊嘅，因為咧佢係內痔嘛咁咧就係比較鮮紅色咁大便有時咧會帶啲鮮血，所以咧有時有朋友仔咧就話我大便有血喎，咁你就要分下究竟咧係嗰個痔瘡痔瘡個血啦，定係真係大腸出血咧？咁如果你少少咧，就應該係同嗰個痔瘡有關。咁你就留意下呢一刻自己伸條脷出嚟睇下，會唔會係會唔會好厚嘅脷苔，好黃？咁就係濕熱下注，係咪啊？咁有機會就係個痔瘡咧
就會咩啊？係容易咧出血啦。咁如果你係呢個問題，咁啊簡單啦，飲翻啲咩啊？去濕呢個同埋呢一個清熱嘅湯水，咁就已經唔會出大即係出血噶啦。咁你好多時就係、你好多時係嗰啲朋友仔打邊爐，打完邊爐之後咧，有機會都會出血，即係出便血嘅，就係因為可能太燥熱啦。咁另外就係夜瞓，跟住即係再去飲酒打邊爐，咁就更加有呢個問題啦。好，今日第二期咯喎，第二期就大啲咯喎，好似紅棗咁咯喎。咁咧有機會咧大便嗰陣時咧就係咩啊？脫出去，即係屙，因為屙大便嗰陣時佢咁大粒啊嘛，咁會頂住噶嘛，咁屙出去嗰陣時佢有機會出到去。你諗下頭先嗰個1至1.5 cm 啫嘛，係咪啊？咁短嘅地方唔可以出到去啊？如果紅棗咁大粒，係咪？咁咧跟住咧佢又會自己咧又會收翻落去嘅。咁呢個顏色咧就係會深紅啲啦。咁如果係流血嗰陣時咧就會多噶咯喎，係咪啊？咁可能會噴射狀啦，滴出嚟啦。咁因為佢大粒啦嘛，係咪？咁啊第三期咧，咁就成個鴨蛋咁噶咯喎，嗰啲鴿蛋啊，唔係鴨蛋，鴿蛋，鴿蛋係細啲嘅，比紅棗大啲啲，係咪？咁咧就會如果咧大便啦、咳啦、行遠少少咧咁都會跌出嚟嘅咁啊要托翻入去啦，咁樣咁咁但係調翻轉啦，佢嘅顏色係咩啊？灰白啲噶啦咁一般咧就唔出血咁就如果係便血都唔會多嘅。第三期咁你諗下裏邊可能實咗啦，係咪啊？好咁第四期咁嗱咁我就凹咗落去啦嗰個內痔咧係脫咗出嚟陷咗喺外邊啦。調翻轉啦，係去到咩啊？出咗嚟入唔翻去啦咁脹痛啦。咁你諗下，有嚿嘢喺個肛門裏邊，你坐又唔舒服啦，係咪啊？又脹住又痛住啦，咁甚至係可能咧係會腐爛啊、壞死啊咁樣咁呢啲就嗱，我哋第一期唔理，第二期唔理，第三期唔理，冇可能咯，係咪啊？咁即係應該就唔會去到第四期嘅。咁但係好奈何咧，就以前嘅人咧有機會係咁，咁而家咧應該係少好多噶啦。咁所以點解要多啲認識咧？咁好多時啲人就覺得，哎呀，即係怕醜啊，唔會講啊。咁但係而家應該都少咗好多呢啲人噶啦，以前就多啲好啦，頭先我講啦，出血嗰陣時啦，咁你就要睇下嗰個脷有冇黃係咪呢個濕熱咁另外就係嗰個脷係咪淡紅色會唔會頭暈咁咧冇力咁血虛嘅症狀啦都會有啦咁因為血虛好多時咧，頭先我講嗰個係咩氣虛就會下陷咁啲肛門咧就會鬆脱啦，嗰個痔嗰咧就會脱出嚟呢啲咁呢啲另外就係濕熱下注咧，咁嗰個痔瘡咧咁又係好脹啦咁甚至跌出嚟啦，咁可能腐爛啦發燒啦。嗱，一到腐爛的話就有機會發燒噶啦大便好乾結咁你一個人咧一熱燥熱的話咧就係大便好乾啦小便好少啦咁就嗰個脷苔係會黃啦咁樣。所以有時刷牙，朝頭早起身刷牙，望一望自己條脷咁簡單啫，係咪啊？應該都可以做到啦。咁但係我哋都好少人會做嘅。咁你話睇咩就起碼睇下條脷有冇白色嘅有冇黃色嘅。咁其實我自己都係每日都會望下嘅。咁咩時候唔會望咧？就係我朝頭早起身，如果我精神爽利的話咧，我就唔記得咗去望條脷噶啦。但係我嗰日覺得有啲身體好似有少少唔妥喎，咁我就望一望條脷。點解要望一望條脷咧？就究竟我呢一刻係屬於寒啦，定屬於熱啦？因為咧好多時咧，有時起身咧，如果尤其我瞓唔夠我瞓唔夠就會頭痛嘅，或者我食嘢食得唔好叫做個脾胃差，咁我食咗寒涼嘅嘢，咁我又會頭痛嘅。咁我嗰日如果我起身覺得頭痛，咁我究竟係咩事頭痛咧？咁我就要望條脷啦，最基本啦，最容易望到噶啦。
咁就望到條脷的話咧係黃嘅，誒有少少黃喎，咁應該係咩啊？熱咯喎，咁我有機會係咩啊？可能係咧太濕啦，咁我就要去濕去清熱。另外咧呢個脷黃咧有機會同個血壓有關係嘅，咁就去量一量血壓，自己有冇血壓有冇飆升到。咁另外咧，有時自己飲咖啡嚇，因為我係唔應該飲咖啡噶啦。咁但係咧都有時都會想飲下噶嘛，好耐冇飲就飲下。咁飲多一兩次的話咧，咁個心跳又快咗。咁同時咧，因為利尿啊嘛，個身體咪容易乾咯。咁跟住咧，亦都會黃嘅。咁呢啲時間我哋就知道啦。原來條脷黃可能同燥熱有關係。咁就要咩啊？自己去清熱啦。可能飲嘅嘢咧，譬如我哋飲茶，如果係有紅茶嘅就唔好飲啦，寧願飲青茶或者飲綠茶啦。記住係飲完之後，你可以夜晚黑就變翻做唔係黃色噶咯喎。所以咧唔使話搏命嘅。咁亦都係要注意一樣嘢，就係我哋日日都要睇嘅咁解啦。你今日睇咗佢，我黃色嘅，跟住飲完杯綠茶之後，發覺咦都冇事噶啦，咁就係快得咁交關噶。我哋咩西事係咩啊？變幻就係正常噶嘛，所以係冇我哋身體唔會永遠都停留喺一個點嗰度㗎。咁所以你見到咁你就唔好再食啦。咁而家我哋有時咧最大嘅問題就係睇咗黃喎，我而家燥熱啦，我就係咁食涼嘢，食成個星期都係涼嘢，跟住又暈啦，跟住又睇下條脷，咦唔係嘅，變咗白色嘅，就因為食得太多啦。咁所以頭先我講啦，我就每日睇一睇。因為有時咧自己食正正常常去食嘢都好啦，咁因為咧我哋咧都係貪心嘅，真係覺得自己身體冇乜嘢嗰陣時咧，就會食下其他日嘢噶啦。咁一食咗的話咧，跟住就睇翻條脷啦。因為咧我而家係最容易變到咧就係咩頭痛，一食妥嘢就頭痛因為條胃經咧係會上到頭嘅。咁遲啲咧，我跟住落嚟嗰3個月咧，我可能我就會講胃啦、脾啦同埋腎啦。因為呢個咧同我哋處理我哋嘅腸道問題都好重要嘅。因為你見到頭先嗰啲咁嘅濕氣啊，係同個脾有關係；食錯嘢係同個胃有關係，係咪啊？因為你唔食錯嘢，你都唔會經落個腸度啦，係咪？跟住咧個腎氣又係好緊要，尤其老人家，所以跟住會落講嚟呢啲，然後其實都係對我哋嘅腸啦有幫助嘅。咁其實條腸吸收得好啦，成個身體運化都好，身體咪健康咯。當然我哋仲有心理上嘅嘢，心理上嘅嘢咧睇得開就得噶啦。但係呢啲有排講噶嘛。咁我哋睇咗啲咩啊？可以睇到嘅嘢先咯。好啦，愛滋就頭先睇到啦，係出邊嘅嘢係咪啊？咁有時咧就係靜脈曲張嗰個靜脈咧擴大曲張喺出邊咧，或者發炎咧係會形成呢一樣嘢。咁靜脈曲張俾人嘅感覺就係喺隻腳嗰度嘅啫，係咪？咁但係唔係嘅。咁我哋喺總之有組織有血嘅地方，嗰啲地方咧，我哋唔喐佢唔理佢咧咁就有機會就會形成呢個靜脈曲張噶啦咁另外咧就係有啲栓塞性嘅，栓塞性咧就有啲血管裏邊係有啲垃圾。咁幾時會有垃圾咧？血管譬如我個血管損咗，然後咧就發炎，跟住起咗痂呢啲痂咧就係我哋唔要嘅嘢嚟嘅。咁但係咧佢冇辦法喺我哋吸收晒喎，咁就形成咗喺黐住個血管。咁而呢啲痂一剝落嗰陣時咧就會阻塞噶啦。咁所以呢個情況咧就叫做血栓啦。靜脈曲張咧就個形成咧就係個血管裏邊，我哋有靜脈裏邊咧係有瓣膜嘅，而呢個瓣膜咧佢唔夠力個瓣膜主要係令到個血咧唔好回流噶嘛，但係佢而家唔夠力喎，就聚咗落去，所以形成聚咗落一嚿咁樣嘅嘢咁所以咧變咗大家有另外就係嗰個組織咁我哋結體組織係啲軟腍腍嘅嘢嚟噶嘛。咁腸裏邊一定有啦。咁而呢啲組織好似話我哋有嗰啲咁佢就聚咗落去形成咁一個愛字出嚟呢度睇結體組織啦。結體組織咧係多數咧係由濕熱下注，跟住咧嗰個肛門咧就裂咗，咁嗰啲邪氣咧就侵入咗去啦，就令到嗰個組織咧就係發炎啦，係咪啊？咁發炎咧就自然咩啊？有機會話肥大咗啦咁所以咧就係會形成嗰個痔瘡。
嗱，呢個係濕嗰個肛門裏邊嗰啲組織你諗下你如果我哋皮膚上邊喺出邊，譬如我哋嗰個手肺經咁啦，肺經唔係咁好，咁啊紅咗，不過少啲嘅。通常啲人咧喺肝經嗰位，即係喺腳嗰位咧會多啲，就係濕疹。濕疹啦，如果我哋咧會唔會損啊？個皮膚會唔會差啊？一樣啫嘛。咁而家呢個濕疹唔係喺個腳度，喺條腸度咁所以咧就會形成我哋就叫做咩啊？一啲外邪嘅侵襲啦。咁你諗下，咁你嗰個你睇翻你自己，如果係自己啲朋友仔有濕疹嗰啲係會點嘅？咁只不過嗰個現象喺條腸嗰度發生啫嘛，咁佢就會形成一嚿喺嗰度咁佢就係會增大啦，慢慢咁個質地就會軟嘅，咁就一般咧就唔係好痛，咁就唔會出血，因為佢都唔係血管嚟噶嘛咁淨係感覺咧有啲異物喺度嘅，咁但係最麻煩佢係咩啊？有機會會有毒素喺裏邊，因為佢係咩啊？濕熱下注啊嘛，咁同埋條腸係比較污糟噶嘛。咁你唔知裏邊嗰啲膿咧會灌成點噶嘛咁如果係真係嗰個感染得比較犀利的話，咁就會脹痛啦咁呢個咧就係最緊要就係佢嗰個痔瘡佢係冇發炎嘅，咁咧就可以浸用浸消毒呢個都係可以。咁另外就係咩咧？就最好就係咩啊？去緊啲濕氣啦，係咪啊？所以你一早發現咗有呢個問題，然後就清除咗個濕氣，咁就唔會去到再差嘅時間啦。咁當然亦都係有一啲就係可以係切除佢嘅。咁你都係諗下，而切除咗佢之後，會唔會再翻發咧？點解會翻發咧？就係你知道自己點形成，就知道點解會翻發㗎啦。話呢個靜脈曲張啦，就係嗱，靜脈曲張咧就係無論你隻腳好，咁你就係痔瘡好。其實同樣嘅道理，頭先講過啦，都係受壓啦，成日唔喐唔喐啦，係咪啊？咁我哋就係個回流出現咗問題，咁所以我哋就要咩啊？做下運動啦，令到佢可以回流啦。另外一樣嘢就係仲可以做嘅就係補腎，因為咧靜脈曲張咧就係咩啊？嗰個血補腎同埋補脾胃。瓣膜同個咩啊脾胃有關係，因為咧係肌肉嚟嘅咁你係肉嚟噶嘛，肉咧就係同個脾有關係啦咁你嗰個脾胃養得好的話咧，咁佢個收放能力咧就強咗好多咯喎。咁另外咧就係嗰個肉咧係個承接力啦，咁跟住就係要令到佢可以咩啊上翻去咧，就係要靠腎氣先上到去嘅，所以我哋咧就要咩啊？補腎啦，補腎咧，我上一次咧教過咧，就係用呢個嗰個叫做生地熟地咁生地半兩熟地半兩，咁咧就係通常咧我就係煲一碗水或者兩碗水，咁其實一碗水我就覺得係驚煲乾，其實就滾咗之後，然後咧係焗佢10分鐘，唔係，sorry，焗佢30分鐘都可以噶啦。滾咗焗30分鐘都可以，咁變咗一碗水就夠啦。咁有啲朋友仔就中意煲下湯咁樣，就可能1個鐘頭，咁你就可能要2碗水或者3碗水啦。咁咧就係其實咧湯咧唔使越多嘅，你飲咗落去吸收晒就最好嘅。你飲好多碗，但係又吸收唔晒，咁就唔係咁好意思啦，即係咁冇意思啦。咁同埋咧，你飲得太多嘅時候又要去廁所，係咪啊？咁所以咧係半兩嘅意思咧，即係一兩大約37克度，咁你半兩就大約就係30幾克。咁我哋唔好計得咁煩啦，15克咁去咯咁就可以試下咧補腎，咁睇下。咁我自己就係用補腎呢個方法同埋補脾胃嘅方法咧，就令到嗰個痔瘡咧就冇再即係冇而家係冇痔瘡呢個問題嘅咁但係我就唔會好似我唔會去到流血呢個現象咯。總唔知我覺得係有嘢喺度頂住個肛門，咁我就已經唔中意噶啦咁我就要做嘢噶啦咁樣咯所以有時有啲朋友仔唔知道點樣嘅，咁可以今次譬如上完堂之後有需要咪 WhatsApp 我啦，咁可以睇下點樣改善咯。
因為呢啲咁有時啊，佢個問題好似好少喎，咁又唔需要搞咁多嘢啦，咁樣係咪啊？咁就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咧，譬如煲一啲去濕個湯，咁就已經可以解決啦。咁樣咁可以試下咯。咁另外咧，我哋有一個糕咧，叫做黃連糕。黃連糕我哋可以做啦。黃連糕咧就係用咗呢一個最基本就係黃連啦，係咪啊？咁佢咧就苦寒，咁就係咧苦寒其實就去濕啊，咁我可以幫到嘅。咁啊，你哋有機會係想做嗰陣時再話俾我聽啦吓。咁呢啲係清洗啊咁樣吓。咁另外咧就係頭先有講過咧，我哋個靜脈曲張好多時係咩唔喐啊嘛，停留喺度啊咁樣，我哋就可以咧，呢個重複咗，就係用呢一個去瘀嘅湯吓。咁去瘀嘅湯後邊都有寫嘅。咁咧就係令到我哋個活血化瘀。好啦，逢係活血化瘀嘅嘢咧，孕婦唔用得。你唔好人哋喺度即係懷孕緊有痔瘡，我整個活血化瘀俾佢啊，唔該。唔使噶啦。其實咧，孕婦咧，如果佢呢個生產之後的話咧，咁賠血啊或者係做得好的話咧，其實佢呢啲咧都會消失嘅。頭先講咗啦，佢係因為咩啊？腎氣唔夠啦，中氣下陷啊。咁我哋休息完之後補翻之後咧，就應該就冇呢個問題嘅。咁我自己都係經歷過呢個，咁係 OK 嘅。血栓，咁呢個血栓咧又係要活血化瘀啦。咁清血熱啦。咁咧就會可以咧就係去啲。咁嗱呢度咧咁3點9點嘅意思的話咧，即係我哋個鐘啊。個鐘喺3點，就你諗下條腸個3點同9點就係嗰個位嗰段，容易咧有呢啲咁嘅凝結咗一啲咁嘅胃好似啲入血啊，即係出咗血啊，有啲痂咁樣嘅吓。咁就係因為啲血管破裂啊嘛吓。咁如果我哋隻靜脈曲張隻腳破裂，我哋就睇得到啦，嗰度睇唔到噶嘛，咁就有機會有痂呢樣嘢啦。咁睇下邊度，咁我哋就係啦，咁活血化瘀嘅嘢可以做到啦吓。我大家睇下啦。嗱，靜脈曲張嗰啲咪紅啲啊吓，咁因為裏邊有血喺度嘛，係咪？嗱，咁組織嗰個咧嗰個咧就係冇咁多血噶啦。唔係冇咁多血，係冇。入唔到。我都過咗，唔緊要，到時聽翻呢個咩。咁跟住咧就係血栓吓。咁個痔瘡個嗰個就係大家都要參考下啦。咁就通常你哋自己用手機影一影，你咪睇得到咯。咁好似頭先即係第一個嗰個靜脈曲張嗰個係咪好犀利啦？咁呢個就要呢個就佢哋揾翻西醫會搞噶啦。呢啲就咁咧，我哋咧就唔希望咧你就去到呢咁嘅情況去做啦。我哋做啲小，即係遇到問題就去解決先啦，係咪？冇咁。咁呢個就係頭先講啦。清血清呢個咩清熱涼血咁就係咩地黃地黃涼血嘅地黃湯啊，個唔係冬係湯啊，加紅花桃仁咁呢啲咧，你就可以揾下西醫啦問下佢啦咁我哋咧外敷嘅咧，咁我哋就可以頭先用我哋整啲膏啦，同埋我哋可以用浸浴啦咁樣咁我啲膏可以搽落去嘅。咁頭先嗱呢個點數，即係話我哋搽嗰陣時，起碼都知道搽邊個位咧。我哋搽一啲咧地方好容易成日都會發作個位，咁就大家想象下3點鐘喺邊度，7點鐘喺邊度，11點鐘喺邊度，咁搽嗰陣時，咁咪搽勻佢咪得咯。咁慢慢搽下啦，咁樣。好，咁我哋咧舒緩嘅方法啦。咁咧首先我哋知道形成嘅原因，就知道點樣舒緩噶啦。
咁首先就係唔好便秘啦。咁唔好便秘的話咧，咁我哋第一堂3月嗰陣時就講咗唔好便秘嘅嘢。咁你應該係有條 link 咧，可以上網查翻嘅嚇。咁你去翻 YouTube 嗰度咧，咁你就可以睇翻噶啦。咁啊呢度咧，咁梗係飲水啊、蔬果啊呢啲梗係冇問題啦。咁最緊要一樣嘢就係究竟你個便秘係因為咩原因嚇？咁呢個嗰度堂上咧已經講咗啦，就睇翻嗰度我唔多講啦。咁我哋公司咧有個茶就叫做平安喜樂茶啊。咁其實咧屙得出咧就好開心噶啦，啊好平安噶啦嚇，又食得屙得瞓得嘛係咪？咁所以叫平安喜樂茶。咁佢咧就係用咗呢一個香片、蝶豆花同埋呢一個無花果配成嘅茶。咁有朋友因為呢個茶係過年嗰陣時出嘅，咁我朋友咧飲咗都覺得好好嚇。咁大家可以自己有機會上網去買啦。咁我哋買一盒咧就平啲嘅，唔係買2盒就平啲嘅嚇。咁就圍到10蚊包嚇。咁如果唔係的話咧，就大約咧係一盒就一盒係88蚊係啦。咁如果買2盒咧就120蚊嘅。咁你有咩就話俾我聽啦。好，跟住咧就係、如果係有工作坊嗰陣時，現場嘅工作坊咧，我哋就有機會咧就係會做呢個浴鹽啦。咁出邊咧都會聽過啦，高錳酸鉀溶液有冇聽過？好多時痔瘡咧都會浸呢個嘅。咁我哋咧就另外咧就係、如果咧佢係有啲毒素啊、腫啊嗰啲咧，頭先講嘅嘛，有啲組織嗰啲出現咗問題嗰啲嘅，咁就可以咧就係加黃連啊、黃芪啊、大黃啊、蘇木啊、蒲公英啊呢啲，咁其實發炎啊嘛，咁同埋去濕嘛咁我哋咧就可以做成一啲膏去搽都得嘅嚇。咁而家你話如果我係買咗呢啲藥材，佢就咩整碎佢啦，然後去煲一煲水，然後嚟浸又可以嘅。咁如果係香薰的話咧，我哋好多時就會用到羅馬洋甘菊啊、乳香啊、絲柏啊咁。絲柏咧就係靜脈曲張嗰個對靜脈曲張好好嘅咁我哋就可以用呢啲精油加落去浴鹽嗰度，嚟浸又得嘅。咁工作坊嗰陣時就會有機會會用會自己配浴鹽啦。咁另外個工作坊係會配茶啦，係啊。咁另外就係頭先我講嗰啲膏啦，咁可以做一啲舒緩鎮痛啦，同埋收斂嘅膏啦。咁等佢唔好再出嚟啦。咁呢個係就要搽喺裏邊啦。咁濃度唔算高。咁呢邊因為咧我哋個腸咧係好敏感嘅，其實都因為好似我哋嘅嘴唇咁咧係冇皮膚，即係冇嗰個面嘅皮膚 cover 噶嘛。咁佢個黏膜咧係好敏感，所以我哋用個精油咧個濃度唔會好高嘅。所以有時咧我哋搽啲 cream 究竟效果好唔好咧？咁就仲要睇埋呢個敏感度係咪啊？咁如果我哋個敏感度好高的話咧，我哋用個百分比好低，可能0.5%咁，但係都有修護作用嘅喎，唔好睇小佢喎。咁因為個黏膜嚟㗎嘛，好快吸收，咁你咪搽咯。咁另外咧就係咩咧？唔好淨係靠呢個搽啦、浸啦。頭先講啦，係要喺飲食方面咧係要注意嘅。咁已經知道自己係濕熱啦，就唔好再食啲太過濕嘅嘢啦，太過燥熱嘅嘢啦。乜嘢食物係濕㗎？咩食物係比較濕重多啲㗎？平時中意食啲乜嘢係濕重㗎？大家可以講下喎。芒果。係啦，芒果有冇人中意食啊？呢個芒果個故事咧，小朋友咧就應該唔會有痔瘡住嘅，但係咧，我當其時咧，我工人姐姐咧就喺菲律賓咧就買咗好多芒果翻嚟，咁咧佢咧就日日都食，我睇唔到，咁變咗咧佢就敏感啊。芒果裏邊咧有個元素微量元素叫做錳啊。咁錳咧呢個元素咧有
咁啊係微量元素對我哋就係好啦，如果太多就係唔好嘅。咁佢就咧就變咗咧就係成個變咗豬頭，其實我真係好擔心嘅嗰刻就，你諗下成個變咗豬頭喎，係咪啊？咁你連返學同學都認唔到嘅，咁所以芒果咧，我哋老人家咧就千祈唔好掂啦。好啦，如果我哋食咗芒果，要食啲咩好啊？食翻啲乜嘢去咧？如果我食咗芒果，我又想自己身體咧唔好咁濕，食咩啊？同學們唔知去水嘅嘢係有咩去水㗎？赤小豆、薏仁、茯苓，係咪啊？呢啲咪去水嘅咯，係咪？咁可唔可以煲去濕茶啊？嗱，去濕茶可以去煲嘅，你就係又係啦，睇下你條脷究竟係咪好濕啦。如果係好厚脷苔嘅，咁有黃嘅咧，就要清埋熱添啦。如果唔係的話咧，就唔係清熱咯喎，係咪啊？就寒嘅咧，就可能要加片薑落去咯喎。咁咧就清咗啲濕去，咁咧就可以煲呢個咩？多時咩？赤小豆啊嗰啲咧，煲呢個紅豆、赤小豆啊、茯苓啊呢啲啊，咁啊可以加片薑落去都得嚇，咁呢啲咧都係可以幫助去濕嘅。咁另外咧就係唔好飲咁多凍嘢，食嗰啲菜咧，又唔好食得咁寒涼，因為寒涼的話咧，血氣行得唔好的話咧，咁亦都容易頭先講啦，都容易形成痔瘡嘅原因係咩啊？氣虛啊嘛，氣虛血虛都會嘅。咁呢啲菜咧比較寒涼咧，又唔係咁好啦。咁咧另外咧就係肥膩嘅嘢，嗱肥膩嘅嘢咧真係好可怕。咁咧，我咁啱聽到個消息就係、嗱個朋友仔應該就唔係好大嘅啫，都50歲到嘅啫。咁佢咧就係、夏天啦，即係嘅日啱啱前幾日發生嘅事。佢咧就見到肯德基減價，有呢、個好多好似50蚊，唔知有幾多塊嘅雞食啦。咁佢哎呀都好耐冇食過咯喎，咁樣。咁啊，而家天氣又咁熱，係咪？又去食幾件雞，跟住仲咩啊？整杯可樂，竟然暈咗喎！咁咧當然啦，仲有好多原因啦。咁但係咧，肥膩加凍飲係真係一個即係好多人嘅死穴嚟㗎，唔得嘅。咁我自己咧真係試過食肥膩嘢唔 OK 啦，個胃就即刻即係話俾我聽唔得咧，個頭痛啦。飲凍嘢又係啦。咁但係我好少兩樣一齊嘅。咁你諗下嗰個人就兩樣一齊。嗱，我哋要留意一樣嘢，我哋個胃部嘅消化咧唔係消化油嘅，我哋咧胃部消化係呢一個嗰個叫做澱粉質同埋咧蛋白質係會多啲嘅。咁澱粉質喺個胃裏邊咧係停留2個小時，所以咧我哋朝頭早如果我哋要 call 醒我哋咧，要食一啲澱粉質，係咪啊？咁另外咧就係蛋白質就係留4個鐘頭。咁所以如果你話我朝頭早要一段時要做一啲體力嘅嘢，就要食一啲蛋白質嘅嘢啦。咁佢先留得耐啊嘛。如果唔係咧，你發覺咧，如果你食件麵包然後就走的話咧，你發覺2個鐘頭後就肚餓噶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加隻雞蛋咧，你就發覺咧就可以耐啲嘅喎，係咪啊？咁你就知道啦。咁個油喺邊度消化嘅咧？就喺你條腸嗰度消化噶啦。咁你食咁多油落去，嗰條腸好唔得閒啦。最緊要係咩咧？就係我哋嘅胃酸，本來係消化糖啦、蛋白質啦，點知你啲油太多啦？你諗下啲炸雞係咪啊？咁啊隔住咗啲胃酸，根本消化唔到其他嘢。咁消化唔到其他嘢，咁如果你本身又唔係肥嘅，仲要瘦嘅，咁你點攞嗰啲營養咧？係咪啊？好啦，跟住都唔緊要咯喎，我哋個點解身體係維持喺一個恆溫狀態？你 COVID-19 嗰陣時，你成日都去 check 你嗰個身體嗰個 temperature 係咪得36度幾啊？好啦，你身體36度幾，其實嗰個係最好
發酵嘅時間，我哋個身體有好多酶，呢啲酶咧係幫助我哋消化，幫助我哋運行身體其他嘅功能嘅。呢啲酶，所有呢啲酶都唔可以超過低過呢個溫度，超過又做唔到嘢嘅。所以點解發高燒係會令到人會死亡啊？因為太 over 啦嘛，佢啲酶又做運作唔到。好，35度以下就係叫做低燒，唔係叫低溫症。呢啲係喐唔到嘅喎，但係呢個溫度先得嘅。咁你飲一杯凍嘢落去，佢即時降溫，咁佢溫唔溫到啊？已經肥膩㗎啦，我已經要耗好多能量去消化㗎啦，你仲要俾杯凍飲俾我，啊，咁啊雪上加霜啦啊！呢個咧亦都係好多時咧，我哋唔為意嘅。咁如果你哋仲後生咧，你覺得咧仲未有咁嘅問題啊？咁我就唔係後唔後生嘅問題啦，就已經有呢個問題啦。咁我50歲之前咧係冇呢個問題嘅，50歲之後咧就非常之醒覺啦。係因為一食咗多少少咧就會頭痛㗎啦，我就咁頭先講過啦。咁我哋下次講胃嗰陣時咧就講埋呢樣嘢。個胃咧係咩啊？同胃經有關係嘅。咁條胃經咧咁上到去頭，所以我就會痛啊咁樣嚇。咁起碼你分辨到你呢刻咧係食咗啲嘢頭痛啊，定係因為肝火上升頭痛啊，定係即係唔開心頭痛啊？咁你起碼都知，或者係條頸整親啲血上唔到去頭痛，咁你都知道嘛，係嘛？因為有時我哋呢條頸唔啱上唔到啲血上唔到去，我哋都會頭痛嘅。咁仲有就係咩啊？我哋嗰個叫做凍親背脊受涼感冒都會頭痛嘅。咁我哋起碼識得分嘛。咁但係我好多時都係個胃唔好的話咧，就前邊痛。好，得唔得？咁呢啲高高咁另外如果真係痔瘡係有問題，即係令到好痛嘅，咁整個氣墊去坐下啦，咁樣下。好，咁平時有咩穴位可以減輕或者係預防下咧？咁樣嗱，咁呢個咧叫做孔最穴孔最穴屬於肺經嘅。咁佢咧就係聚氣嘅地方啦。咁佢可以咧令到啲氣咁其實我哋頭先講啦，我哋嘅氣係好重要噶嘛。係我哋令到啲嘢咧收翻上嚟噶嘛，唔會跌出去噶嘛。咁所以呢個咧而肺經咧就同大腸係有表裏嘅關係嘅。咩嘅叫中醫基礎理論好耐之前講過啦。中醫基礎理論肺咧就係裏邊嘅心肝脾肺腎，屬於五臟。個臟字咧係月字邊一個床，其實即係玉字邊一個床。咁呢個床咧就喺裏邊嘅嘛，藏咗喺對邊嘛。咁所以呢個經絡咧個肺經係屬於裏邊嘅嘢，而大腸經係屬於表面嘅嘢。咁表面嘅嘢咧，我哋要醫翻佢，我哋用翻個肺經去醫佢。咁大腸經都可以，咁但係咧呢度咧係講緊用肺經去醫佢嚇。咁你睇翻嗰個佢咧就係我哋隻手咧，我哋個手就係手指，4隻手指係3寸咁4隻手指，然後咧我哋再3寸3寸，咁就係幾多寸啊？6寸咯，係咪？然後加隻大拇指，咁就7寸啦。咁你自己喺嗰個手腕嗰度橫紋度4隻手指。再4隻手指加隻手指公，然後嗰個位就係叫做最孔啦。咁你得閒就按下佢，咁按下佢咧。咁如果你而家按都係真係實實地嘅，咁你就按多啲，按鬆下佢啦，得唔得？呢個穴位咧就容易過下低呢一個啦。下低呢個咧就要捧起隻腳先按到嘅成山啦。咁嗱。而家最大嘅問題係咩咧？就係我哋有啲朋友仔咧，老人家咧係捧唔起隻腳嘅，係咪啊？屈唔到隻腳所以咧成山咧係難做啲嘅。咁如果你捧得起隻腳咧，咁又係得閒按下佢啦。便秘痔瘡都可以。咁嗱，頭先嗰2個穴位咧，就係如果你已經有咗痔瘡的話咧，你就做啦。咁預防咧就做呢個啦。呢個咧之前都有教，點解咧？因為咧同個消化不良有關係，係咪啊？唔記得咗啦，成日教得太多啦。咁呢個咧
嗰個紅色字嗰度疏導水濕，咁你得閒就按下個肚。其實按肚咧本身就係一個養生嘅方法嚟嘅，係咪啊？咁你上中下脘都按下佢，咁啊變咗又可以咧改善消化不良啦，腸鳴啦、腹瀉啦，呢個虛浮啊，咁佢因為佢疏泄啲水啊嘛，咁所以虛浮都可以。胚塊的話咧，你應該冇咁快形成嘅，有時有啲肚咧，有啲地方咧可能有啲硬塊喺度咁呢啲咧就唔係一日半日形成嘅，咁如果得閒都搓下佢的話咧，就應該就唔會有呢樣嘢嘅。咁好多時咧，我哋人咧學習一樣嘢，唔好多管閒事，留翻啲時間俾自己，按下呢樣，按下嗰樣，其實啲時間就去晒㗎啦。但係我哋咧，用咗啲時間去睇手機咧，刷手機啦，問埋啲是是非非啦，咁我哋就嘥咗好多時間㗎啦。咁原來我哋咧到一個年紀的話咧，就係咩啊？咩都冇理。理掂自己先，尤其過咗50歲之後，你已經知天命㗎啦嘛，咁就多啲理自己。咁咧就係以前咧，我哋真係返工放工照顧小朋友啊，或者照顧屋企人啦，咁就已經咧攞晒啲時間啦，都冇時間俾自己。咁如果而家有時間，就唔好管其他嘢，管好自己咁係最好嘅一件事。呢個咧我又好中意教㗎啦，因為佢呢個咧。係咩啊？熱血啲熱嚟入個血室咁呢個的話，頭先講啦，逢係有熱咧，就容易咩？又有濕又有熱咁就會容易有啲問題咯咁我哋咧就多啲咁啲熱喺邊度嚟嘅咧？除咗我哋食翻嚟之後咧，就係激氣啦生氣就會有噶啦。咁所以如果我哋管好自己，咩都唔理的話咧，就理論上就唔會生氣嘅。點解乜嘢叫做咩都唔理咧？咁其實我都做緊噶啦，我都覺得做得幾好嘅。咁有一日啦，咁就有朋友仔咧，就係因為好熱啊，咁咧就突然間暈倒。咁暈倒的話，咁我喺後邊嗰幾排有個人，有個護士長就喺前面嗰排。咁佢已經嗱嗱聲就撲咗出去啦。嗱，咁人哋暈的話咧，我哋最好就係咩啊？俾個地方佢，等佢唞到氣啊嘛，係咪？咁既然佢話我係護士長，咁我梗係唔好理啦，係咪？咁咪等睇下佢哋點樣做咯。咁佢哋 call 白者好咩都好，等佢哋自己做，我就行埋一邊，冇理咁多嘢啦。咁你話有啲人就話點解你唔去啊？點解你唔幫手啊？仲有一樣嘢就係你嗰刻。你行即係要行三四步先去到，人哋一步就到啦。咁人哋做到，咪等人哋做咯，係咪？咁最後尾佢又去冇送到去醫院啦。佢唔肯去醫院。咁我見到佢咧都醒晒啦。咁同埋咧都可以飲水啦。咁我就去斟杯水俾佢飲咯。咁有時所以咧，我哋其實連杯水都唔想斟噶啦，本身就因為人哋即係我見到佢係因為出咗好多汗。如果嗰刻應該係口渴噶啦，咁我就做呢樣嘢啦，係咪？所以有時咧，我哋咧就係真係少管啲閒事。咁人哋喺度身水身汗咁樣去幫佢嗰陣時，我起碼我唔係身水身汗咯，係咪啊？咁到我暈倒嗰時，咪好唔得閒咯，啱唔啱啊？咁大家你要管下，同埋睇下自己嘅能力，斟杯水嘅能力，同埋照顧佢嘅能力，係咪啊？仲有我哋係真係㗎呢個。咁如果我哋少，仲有係有啲嘢係我哋唔可以理嘅，唔可以唔理，我都明。咁仲有一樣就係咩咧？如果你嗰樣嘢係唔可以唔理，唔可以唔做，就唔好怨。做唔會做死人，怨就會死人。大家有冇明呢樣嘢？因為我哋一怨，我哋就唔想就做得唔開心。無論煮飯好，做嗰樣嘢都好，你發覺做得唔好嘅咁我話煮飯啫嘛，我覺得係煮飯係好簡單嘅，大家都要食噶啦。就算我唔煮俾你食，我自己都要食噶啦。咁就會煮得好開心，就好好食啦。洗碗都好，唔緊要啊，係咪啊？洗碗啲碗洗得好乾淨，我又好開心。好啦，家頭細務做得到就做，做唔到咪第日先做咯。咁你跟住咧，呢啲怨懟咧就會少咗好多啦。仲有一樣嘢就係自己幾時休息就要休息，係咪啊？有時有啲嘢咧，如果個被照顧者佢係可以做到嘅，你就隻眼開隻眼閉等佢自己做。呢個咧
就令到自己咧冇咁容易肝鬱嘅啦。因為肝鬱真係好容易咧就會個人會上火啊，一上火亦都係好多病嘅問題嚟嘅。氣海嗱，呢個可以通大便啊、夜尿啊咁樣嚇，補氣益腎係咪好好啊？咁所以咧，如果夜晚起身咁如果係覺得係唔係夜晚起身咁啊屙夜尿啫。朝頭早起身覺得咧手臂、腳臂咁咧就按咗呢個氣海先，係兩隻手指呢個肚臍下低兩個手指咁按咗呢啲先，然後咧先至起身咧。咁啊，仲有喎，以前起身咧係彈起身嘅，即係條腰咁樣即係向前咁樣嘅。而家學校咧就打側身起身啦。有氣海啊，頭先嗰個氣海，呢個有氣海，OK，好啦，就咁多。咁啊，今日咧就講咗咁多啦。哎呀，呢個係另一個咩嘅？即係啱啱好啦，8點鐘好。咁我哋下一期咧就應該係講胃咁日子咧我睇翻我就再出翻俾你哋講胃、講脾、講腎，好唔好？咁多位北兵啦，睇下先有冇問題要問？入唔到嘅同學咪應該入咗。好，咁我到時你哋聽翻啦吓。好，拜拜啦。早上你妈给你打个电话，好像有个急事。谢谢叔叔。之前是人人请，现在是人人让。李慧娘是受了长